呢個社群裏邊實現，因為係同有班人一齊去做，肯一齊大家去摸索，一齊去傾。婦進 as 一個 platform， 令到我可以同好多女人去接觸，而嗰啲女人深刻係大家有幾同一嘅大前提嘅信念，咁入邊可能有好多意識咧，或者有好多真係理念上嘅嘢係唔同嘅，但係就 exactly 就因為嗰啲唔同，咁其實你見到更加多 differences 啊，咁嗰樣嘢令到我成長咯。即係而家咁多年喺婦進做咗嘢之後咧，其實嗰個唔單止係其實而家身邊嘅嘢，其實都會反映翻過去一啲同譬如話我哋以前一齊合作過嗰啲嘅男同志啦、醜法啊，成嗰啲嘢咧，而家就反而識翻啊嗰陣時係咁樣，即係會睇到嗰種嘅性別嗰種差異喺度咯。婦女運動其實一路都會係好平衡咁去行緊咧，即係一方面就係講緊啲大嘅政策啊、福利嘅討論咯，咁但係另一方面就係落到去個人嗰個層面。要湊仔，但係又想自己其實唔可以太脫節㗎，要做翻啲嘢。有工作啊，要有個位置喺度啊，咁樣咁中間即係都會有好多好難做到嘅嘢，即係有好多掙扎咁嘅嘢。但係可能如果我唔係入婦進或者唔識婦進呢班朋友，或者我唔會有咁嘅睇法。人嗰個諗嘢或者嗰個態度，而呢度其實就講到就係我哋身邊嘅社群其實點樣去影響一個人嗰個成長。係即係假設我身邊係冇婦進呢個 community 嘅時候，其實可能我完全係另外一個人。因為婦進而幫到自己去睇闊少少話，所謂社會運動係啲乜嘢，或者民間社會係乜嘢。咁我諗係呢個亦都係重要嘅，對我嚟講係重要嘅東西，即係幫我睇到呢樣嘢，即係我可以作出比較，應該話唔會話只係俾某一類型嘅運動或者某一類型嘅動員而影響咗我對整個民間社會應該點行嗰個取態。當年我唔係 so happen 咁啱，即係讀咗個 course， 跟住會接觸到婦進，咁其實即係可能我會變成一個點樣嘅人呢？我估仍然係會停留翻喺一個好個人嗰個掙扎嗰個層面咧。10幾年嚟，即係培養到自己，即係完全脫胎換骨咯。即係變咗就係有一啲唔公平嘅嘢，你夠膽去講。咁尤其是嗰樣嘢唔係一啲完全同自己無關嘅嘢喎，而係即係真係同自己個女性身份係有關。咁就有少少不愉快事件啦，有個哥哥仔咧就太埋太大聲，同身體接觸，迫於無奈咧就報警咯，打999，咁而家咧都已經搞掂咗啦。咁我就希望作為一個女性咧，係要一場溫柔反暴力嘅選舉。即係譬如成日都會講話你女仔應該要點樣做啊？你女仔要斯文，你女仔要乖。即係我會覺得有搞錯，點解要咁樣啫？咁但係我唔知道點解會有啲咁嘅定型，或者係原來我咁樣嘅睇法係有一啲嘅嘢 back up 嘅，我唔知道咯。咁到我真係讀嘅時候，譬如我入到大學讀碩士會講好多呢啲嘢時候，先知道原來呢啲叫定型。即係仲有個土地土壤俾多一啲咁嘅豐富嘅嘢俾我，咁我先至可以更加肯定我一啲諗法，或者更加豐富多啲諗法，咁而令到我喺無論讀書方面，即係繼續接觸到女性議題嘅時候，都會有啲具體嘅嘢，我再可以諗得多啲咁樣。婦進係好似喺我個21歲嗰陣時咁上下，又好似個 BB 咁樣出世咁。咁我一路到而家我都覺得佢係我都有份湊過去大。我嘅生命嘅歷程可能同婦進生命歷程咧，有部分係可能會深刻啲。親密啲，有部分會係疏離啲。咁我可以咁樣回顧咧，喺我自己嘅歷史裏面咧，就覺得最初嗰幾年咧做嘅，即係嘅心情係最激動。面對自己有陣時係要好大勇氣㗎，即係經過咁嘅過程，即係自我反省咩好啊嚇，即係自己了自己嘢好。其實即係會行呢個過程嘅都唔只係即係我哋自己一個人咯。
因為身邊我睇到好多姊妹，其實佢哋都即係行過咁樣嘅過程咯。出本漫畫之前之後咧，其實係嗰陣時先開始同啲姊妹即係傾多一啲嘅睇法咯，即係啲個人嘅睇法咯，係即係點樣睇佢運動啊？即係入邊好似就係我一個嘅小嘅總結。